最近有一首歌係黃黑野同劉惜君嘅《大風吹》，好紅喎，好多人都好鍾意。但係識講粵語嘅人會覺得呢首歌聽起嚟有啲唔係咁啱喎，好似有啲地方怪怪地，但係講唔出邊度怪。今日張老師就同你解答下大風吹嘅問題出喺邊度。先嚟聽下呢一段先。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，吹走我心裏那段痛，那段悲，讓暴雨沖洗風中唏噓。當初的你，彷彿是天注定。嗱，劉惜君把聲真係好好聽，我個人都好鍾意佢。喺佢參加超女啱啱出道嘅時候，我就好欣賞佢，都好睇好佢噶啦。但係呢首歌嘅問題呢，唔係喺佢把聲嗰度啊，亦都唔係佢嘅演唱方式，而係填詞人。填詞人呢，對粵語聲調嘅掌握可能仲未夠爐火純青。嗱，頭先問題就出喺大風吹呢個大字。頭先係咁唱啊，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。你聽下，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。就係呢個大字，好似同後邊嘅旋律唔係咁合，唔夠契合度，唔夠咁高啊。嗱，舉個例子，大風吹嘅大字，如果佢換一個聲調，就會有完全另一種感覺。喺換之前，先同大家普及下，大字喺粵語有3個聲調。頭先劉惜君唱嘅就係佢用得最多嘅第6聲，大、大人、大細，第6聲。除此之外，佢仲有第2聲，大、老大、阿大。除此之外，佢仲有第1聲，大、大。呢個同英語嗰個 die 有啲似啊，但係唔係100%一樣嘅。die 呢可以點樣組句組詞呢？舉例啊，粒鑽石得咁呆呆，就賣到咁貴啦，有冇搞錯？如果喺呢句歌詞裏邊，劉惜君係用大嘅第1聲呆去唱，而唔係用第6聲大去唱嘅話，成句歌詞就會流暢好多。嗱，我試俾大家聽下，我示範一下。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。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，一直吹。嗱，如果唔用嘅話，用翻第6聲，就讓這大風吹，大風吹，差好遠。所以粵語填詞同普通話填詞完全係2個層次。普通話4個聲調，陰平、陽平、上升、去升。粵語9個聲調，陰平、陽平、陰上、陽上、陰去、陽去、陰入、中入、陽入。將聲調同旋律，即係樂曲契合，係一個好難嘅事。所以黃霑啊、顧嘉輝啊、胡偉立，包括林夕、黃偉文呢啲人，係真係非常之用心去做一件事，而且要精研粵語，先至可以有咁好嘅作品問世。嗱，譬如陳奕迅嘅《富士山下》，好嘅粵語歌，你唔使唱，齋讀出嚟就好似唱歌嘅效果係一樣嘅。嗱，《富士山下》我唔唱，我齋讀。攔路雨偏似雪花，飲泣的你凍嗎？係咪好似唱歌咁啊？唱歌咧同頭先我讀差唔多嘅咋。攔路雨偏似雪花，飲泣的你凍嗎？係咪？仲有周慧敏嗰首《最愛》啊。嗱，我讀一次歌詞俾大家聽啊！我唔唱，我淨係讀啫。讀出嚟，如果你聽到有旋律感呢，證明呢個粵語作曲作詞，尤其係作詞，佢同曲吻合度係非常高，係水平極高嘅表現。嗱，周慧敏嘅《最愛》作詞係邊個啊？作詞係李克勤，估唔到呢，咁有才。嗱，我讀一次佢嘅歌詞啊。潮汐退和漲，
月冷風和霜，夜雨的狂想，野花的微香。嗱，唱出嚟同頭先讀差唔多嘅咋。潮汐退和漲，月冷風和霜，夜雨的狂想，野花的微香。所以好嘅填詞係一首粵語歌嘅靈魂所在。你記住未啊？